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火炭銀禧分行 Kimi 妹。今日帶大家睇火炭火車站最近嘅星海提案嘅4房3套特色單位複式，連天台 Jacuzzi， 再工人套廁大平台。而家帶大家睇下，而家入到嚟，大門一入到嚟左手邊咧就會可以叫做客廳、飯廳都可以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見到呢一個大平台啦，好光猛嘅。而家啱啱落完雨啊，咁可以我行出去啦。咁咧就好大風，好涼爽。而家係夏天嚟嘅，咁啊都仍然好涼爽啦。咁啊望晒出邊城門河啦、火炭、沙田、山上邊嘅。好開揚，好大風，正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啦，落雨啦。咁而家咧由平台行翻出嚟，我哋就仍然係好闊落曲尺睇晒出邊嘅景觀。咁啊而家客飯廳啦，有個西餐啦，西餐部嘅廚房咯。有紅酒櫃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再穿翻過嚟嘅呢個好似中式咁嘅咯，有明火三頭明火煮食爐啊，有個明窗啦，當然有洗衣機正常嘅擺法啦，廚房一般。再向翻門口側邊就係姐姐套房啊，哇都好靚喎，姐姐套房。咁啊，仲有個浴室嘅姐姐喺度私人沖涼。好，咁咧而家我哋就行去第一層嘅浴室，呢個係咧洗手間，跟住隔離咧有個套廁嘅套房，套廁都好正㗎，你啱睇個景觀先。咁你而家望出咧，直情係高樓大廈嘅頂啦，頂樓啦，跟住望翻去浴室啦。咁呢個係可以望埋出街嘅，咁。夜晚咧都幾清楚嘅。好啦，再睇埋我呢度嘅隱形門嘅喎，仲有個士多房咁嘅之類啦，好闊落㗎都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上樓上啦。嗱，而家我哋上到嚟第2層咯喎。咁咧呢度有個遊戲室之類啦，咁啊亦都有個好落地窗㗎啦，好光猛嘅，採光好高嘅。咁我哋亦都有個套房咧，一入嚟右手邊已經有套房㗎啦，有明窗嘅。咁啊，又係兩邊窗啦，睇晒山上邊啊嘅物業啊、山啊、樹啊，好開揚，好大風啊，唔敢開窗嘅我而家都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就行翻出嚟呢個遊戲室，咁啊入到嚟呢個房就〜一個簡單嘅房，但係好大間嘅房，有兩邊窗啦。咁而家嚟到呢個浴室，呢個係客人浴室啦，有晒基本嘅設施啦。好，嚟到呢個主人大套房 L 咁啦，咁亦都有埋個露台喎。哇，好涼爽，正啊！城門河景啊，望晒山河樹木，養眼啊！好，跟住跟住咧呢個大套房通常咧，如果床咧通常擺呢度兩邊、三邊落床都得啦。咁呢度有個特別門一間，介紹俾大家。好，而家咧呢個浴室有兩浴、淋浴啦、bathroom 啦，兩浴都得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最後介紹呢個特別嘅門。咦，特別門唔使行樓梯，又可以去翻客廳喎，幾好！我坐翻好先。咁而家呢度就介紹咗咁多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去天台嗰一層啦。而家嚟到天台嘅中間，未上到去之際，我哋已經見到右手邊呢度有個Jacuzzi位啦，呢邊有一個平台燒嘢食啊，
咖啡啊、紅酒啊咁咯。咁而家有少少雨，好小心試啦嚇。呢個8萬，睇住呢度咧就有個 Jacuzzi， 正浸下浴啊，按摩。好，我哋而家咧落雨啦！哇，原來仲咁大嘅喎，呢度望唔到嘅。而家有個哇好專業嘅 Napoleon 嘅燒烤爐啦。哇，總之都係同一個地方，河、樹木、山、大地作嘅。好，咁咧今日介紹到呢度。如果閣下大家有興趣約睇想傾嘅，揾我謙咪妹。多謝，拜拜。